講我香港嗰個弟孫咧，就曾經同一個女仔同住咗4年。哦。同住咗4年以後咧，大家喺香港機場工作嘅，兩個都係。哦。香港飛機場工作。講咧嗰個女嘅咧就話佢阿媽唔知有咩事啊，要去出國咁乜嘢咁，同佢阿媽出咗國，趕就走咗，就一直冇來往就講，所以搞到香港嘅大個孫咧就而家就唔肯結婚就講，咁咪呃咯，你明明你話你出去有啲事要翻嚟，你都冇翻嚟，音訊都冇，乜都冇，斷晒關係。其實冇乜結婚，中意就住埋一齊，唔中意大家就分開，冇手尾跟。哦咁啊。孫仔。孫仔。全部都係孫仔嚟嘅。哦，即係佢哋係呢個心態。咁你哋老一輩嗰啲愛情同而家有咩區別咧？你覺得？我哋老一前嗰啲以前好專一嘅，冇學而家講彈下呢個彈下嗰個，我哋唔識嘅嗰陣。哦，咁而家點解會咁啊？而家個社會個成係講嘅，中意就中意，唔中意大家就分手，一拍兩散。我哋嗰陣結婚，你個人哋話擺酒擺，我哋冇酒，開個茶會，食啲花生飲啲茶咁，食啲瓜子就講嘅。咁而家講咩彩禮啊咩成咁，以前都冇噶咯喎。冇。哦，冇啲咩禮咩。我冇嘅。冇嘅，我哋冇。我父母又冇收我一分錢，我哋又冇收佢一分錢，我哋又冇。我老公咧就好呷醋。以前我哋好中意打麻雀，個男女一齊打麻雀嘅。打親麻雀佢就見到有男有女，佢就唔中意咯。哦。有啲呷醋過啦。哦，為呢件事嘈交過。係有呢啲事有嘈交，有嘈過。哇！最大嘅嘈交都係咁嘅咋？梗係講錯咗啲啫。咁咪大家互相講啦，係咪？你又應該相信我，我係應該相信你。幾十年我又點樣對待你，你點樣，你自己應該知道㗎啦，係嘛？你今年幾大啊？93。93歲，咁你好精神喎，仲係啊？係啊，佢病人講來我都服侍到佢好周到嘅。即係你服侍得佢好周到。係。哦，你點樣服侍佢啊？當時？嗱，佢晚黑嚟要食宵夜，3更半夜9點鐘要食一餐宵夜。我晚黑一定要起身整一餐宵夜俾佢食，煎隻蛋擠落去俾佢食，慢慢餵佢一住一住咁餵佢食，半年左右。哦。佢就走咗咯，係。佢走嘅時候，我同個女都係守住佢喺嗰度。哦。啊，佢當時走。我好啦，你哋安安心心走啦，希望你自己走上天揾個美女，冇牽冇掛嘅走啦。上天揾個好美女，我叫佢。咁你會唔會好掛住佢啊？講呢啲幾十年嘅夫妻，你話唔掛就假嘅，係嘛？梗有咧，係嘛？佢都97歲嘅就人早遲總要走呢條路，睇早走遲走，冇乜遺憾。以前計劃生養生仔㗎嘛，係咪生多一個啦？睇下博個女啦，博女都係女，費事啦，夠啦。仔女得一樣而家，呢個社會冇乜仔啊女。係好嘅就仔女一樣講好，唔好嘅就仔女得假嘅。